I used to watch the clock's hard hands walk the hours since you went。好，大家好，今日1月9號啊，咁啊見到咁多 LG 出事啦，又爆咗倉，輸1200，1215。咁但係今日咧，今日係一個學習嘅一天啊，即係今日輸嘅位係輸一啲我之前都真係比較少去接收嘅嘢，因為今日個特別日子咧，如果你就咁睇 price action 咧，見到狗血嘅，即係攞咗全日嚟做一個 range， 做到依家啱啱爆。點解會爆咧？就係因為今日我特登開呢個，你見到今日係有 non-farm payroll， 而頭先爆嗰下因為 non-farm payroll， 終於將成個市 hold 咗一個 accumulation manipulation 咗全日之後，去到9點半借咗呢個 Refold News 先開始行個 real move。哇！依下就真係長經驗，就係因為以往咧，即係譬如你 trade Nasdaq 都好，遇到一啲non-farm payroll week 咧，你係要減少 trade 啫。你見我今個禮拜完全冇講過任何 Nasdaq 嘅 trade， 因為其實今個禮拜 Nasdaq 係完全冇 trade，因為 non-farm payroll 嘅嗰個禮拜，你係可以基本上 skip 撚咗 trade Nasdaq 嘅。一個月一個禮拜，或者你可以 trade 星期1、2，但係星期3、4、5，特別係禮拜5，你要等到 non-farm payroll 完咗，你先可以去 trade 嘅，係啦。呢個係定律嚟嘅。咁我係即係第一次親身 experience GC 都會有一個咁誇張嘅影響嘅，係啦。之後今日基本上個班係好 concrete 嘅，就係做 long 嘅啫。咁但係全日就係俾一啲好煩嘅呢啲 movement back and forth 咁 ranging 咗全日去收皮。即係我老實講，我今日輸我個心情影響冇上次爆倉咁誇張，因為我今日係真心全部90%啦，我都係擺呢一 buy，然後諗清楚好個位置，去望到晒我想要嘅嘢，我先去做。兼且係一個好 concrete 嘅 balance，我就要做咯。咁但係我係估唔到佢今日入邊個位有 reaction 有 profit， 然後佢就永遠都唔可以上到下，永遠都唔可以上到下，一路喺度 keep 住望，到最尾我輸係啦。咁但係首先想繼續講翻少少一樣啦 picture 嘅嘢先啦。咁你見到咧，我上次即係早2日有講過噶啦 ，GC 我係想見到個價完全落到去。close 咗呢個 daily 嘅 FEG 之後咧，喺底做咗一啲 price action， 然後反轉打，開始往上打。咁你見到琴日就好明顯，完全 fill 晒成個 FEG 啦。之餘喺底見到呢個兜底，然後開始發力，用琴日成個 New York session 嘅時間打翻上去，做咗個盤整嘅底啦。而且好明顯 grab 咗一個 liquidity 啦。所以我今日一開始我基本上個成個 bias 就一齊做 long 啦，咁特別係琴日你見到 New York session 佢尾市，特別係lunch hour 之後一支箭衝上去，呢度好多 imbalance 位留咗落嚟，所以今日一開始嗰陣咧，其實個 idea 好簡單啫，呢度一個 range 啦，係啦，咁但係呢個 range 我會預去 break 底，落翻去呢啲 imbalance，然後向上衝嘅，咁所以一開始咧呢度開始打落嚟嘅時候，第一個位會係呢個 break 啦。呢啲位置啦，咁我有諗過喺呢啲位置5分鐘、15分鐘、15分鐘連續2個 FEG 嘅，咁我諗過一係就呢個位，一係就呢個位，嗱咁然後咧我就等佢有冇一啲咩 price action 俾我，然後去做入場啦。咁我開翻啲 execution entry 出嚟，見到我完全入唔到場，因為第一開始去到呢度有啲 reaction 嘅時候咧，咁我想等一啲 more confirmation， 又發覺佢唔係呢度係底喎，係要繼續跌喎。咁要繼續跌嘅時候咧，其實呢度啱好9點鐘個整數位有一個唔錯嘅 short entry 啊。但係呢個係 against 我個long term balance， 所以我冇做。因為如果唔係咧，你見到呢個 trend 咁樣上嚟一支針9點鐘落翻去呢個位係一個唔錯嘅位置去打翻落去下面一個15分鐘底嘅個 FEG。咁但係呢個唔緊要，因為呢個 against trade， 所以呢個係嗰一下一時諗到一啲 trading idea， 就係完全冇諗住 execute 嘅。咁反而係去到下面啦，你見到好明顯，其實呢度有個15分鐘 FEG 啦，呢個位。咁然後個價好明顯係喺呢個15分鐘嘅 FEG 同埋呢個5分鐘嘅 FEG 呢一度來回咗一段時間，然後到最尾喺呢個位開始爆。佢最唔好嘅地方 which is 今日全日都係咁啊。最唔好嘅地方就係佢爆完之後咧，你會發覺佢完全冇 pull back 俾你去做。我一開始爆完之後，我諗住喺呢度位開始揾一啲 long。咁呢度你見有一紮 FEG 啦，等佢去到咁後面，我先可以再跌翻落去。然後5分鐘咧，你見到都有 FEG 嘅，sorry 睇錯咗。5分鐘呢度有 FEG 嘅呢個位，咁然後咧我嗰陣係第一個真係有落到 execution 嘅一口 trade， 咁我擺呢個位，好似冇咁高添啊，再低咗少少 ，around 呢個 FEG 一半，由 stop loss 度，咁我就望一樣啦，80左右啦。咁點解我想擺 entry 咁低咧？因為第一我唔想個 stop loss 太遠啦，
第二就係因為我想個 take profit within 翻呢個 FVG 入邊。咁如果呢個 FVG 最頂係80，咁我要打10格嘅話，我入場就要70左右。咁所以變相咧，我 entry 呢度，同埋我可以諗，喂，呢個入場都算係呢個 FVG 上面50% 以上嘅地方啦，係咪先？咁嗰陣我冇諗過要去到咁激進，可能爭1-2格。咁但係爭1-2格咪唔係爭好多，但係就係嗰種執着咯，即係我想最靚嘅入場點。咁依口就 miss 咗啦。咁依口就好靚一口 trade，好簡單嘅啫，成個 execution 有個 bias， 頭先講過啦，bigger picture、bigger time frame 嘅 bias 去到即日 refer 翻前一日 new session，afternoon session 嘅嗰啲 price session， 然後攞翻一啲重要 PDR rate， 然後再等 reaction， 然後再揾一啲 impressive move 入邊 PDR rate 去入場。咁但係極可惜就係 feel 唔到嗰種 order， 呢個係最可惜嘅地方。咁依一口其實係最易做㗎啦，依口 order feel 唔到之後咧，就去到後面咧，呢個5分鐘 FVG 我繼續留喺度，係呢個5分鐘 FVG 係啦。咁呢個15分鐘，呢個2分鐘都仲有個 FVG 喺度嘅，畫埋先啦。呢個2分鐘 FVG 喺度啦，我刪走咗呢啲嘢先。咁你見到跟住落嚟咧，佢就冇爆呢個底，冇擺個頂嘅情況下，繼續喺度磨個底啊。咁由磨個底之後，我就基本上我都肯定要繼續浪㗎啦。我覺得呢個係即日底嚟㗎，係啦，因為呢個太靚啦，喺頭先嗰啲 PDR 嗰啲 double confirm 之後，咁呢個即日底嘅時候，我咪諗類似 cup and handle 嗰類咯。咁然後我咪等咯，呢個底好明顯磨咗一個 liquidity 出嚟。咁尤其我本身呢度咧就喺呢個位 long 咗啦，見開始好似想發力上，咁然後我發覺佢又冇。sorry 啊，我又見到佢冇 follow through， 即係唔似想繼續向上爆啊。咁我就諗住，算啦，你見我幾乎平手走咗㗎，係嘛？咁跟住去到呢度，其實就好靚一下 grab 咗呢個 relative 個路入翻去呢個本身2分鐘入場位之後爆。咁你話依下做一個 prediction long 得唔得咧？可以嘅，但係我覺得有難度係啦。咁然後去到呢啲話，我又冇即場買嘅 long，咁所以你見我咧都係我好 stick to 我 bias， 我等佢 picture 咗出嚟，好明顯見到呢個推到 shoot， 跟住我先喺度做一個retrace back、retracement 嘅 long。咁其實我依下 long 又 long 得好好嘅。依下 long 咧，如果我唔走嘅話咧，我基本上我完 trade 今日就唔使輸。咁但係咧，因為佢你見到啦，呢個就係今日唔好嘅地方。你見呢度行完第一下之後，最靚嗰下，佢個入場位又俾唔到你。呢度咧，佢磨完好似要上都要再 check 一下，check 完一下之後咧，你見唔得？呢啲本身應該要嘅入場位咧，佢即刻又俾唔到你喎，最好嗰啲。然後咧，去到呢啲位你可以俾你入場啦，佢又唔即刻 picture 俾你，佢要磨差唔多大半個鐘1個鐘，佢先肯行個 move。然後咧，你見我呢個位都係幾乎平手走樣，我覺得我等太耐磨太耐你都唔行個 move， 佢唔似要真係行。咁然後當然啦，後尾 fix 咗我之後行呢個 move 咧，最衰嘅地方我以後入完呢度冇走到，因為我呢個位我仲未 realize 到今日原來係難搞嘅，係啊，即係如果呢個位我 experience 完前面嗰啲，我開始有個 feeling 覺得哇，今日係好撚難搞，係一個 full day high liquidity one。咁呢度有走咧，我後面只要打到幾百我就贏啦。咁但係如果後面冇啦，咁就開始其實 keep 住都係呢啲嗱，就係等可能等呢啲 break liquidity 入 long 或者喺呢啲 imbalance 位 long， 其實大部分都係咁樣。咁後面其實都一樣啊，即係都係嗰啲咯，等佢爆邊入 long，全部都係等 pullback long，但係全部都輸。你可以話後面呢度係做得相對地差啲，就係你見到前面呢一紮嘢，你倒不如停手，你等一個 real move 先啦。如果唔係，佢都一直喺個 range 入邊㗎嘛。咁呢個係可以更加好嘅地方，但係總觀全日大部分 trade 我都 stick to the bias， 冇啲冇腦 market long， 全部都有個 execution plan， 但係佢個行法就係咁 ranging， 咁我都冇辦法，因為呢個就係浪翻 payroll 嘅影響。even 你見到依家佢浪翻 payroll 個 news 出嚟 grab 完一紮嘢，開始向上行啦。你呢度入到場咯，但係呢度入完場，你見下依家又唔似可以即刻 picture 俾你繼續 follow through 行。我覺得 so far 今日除咗即係依一下，同埋你除非 prediction 做依下，如果唔係全部都係唔好做。even 我依下入到場，最尾係可以 profit， 但係你都要慢磨咁耐，都係好辛苦。即係今日係極度唔舒服去 trade 係啦。咁當然我覺得唔可以淨係怪個 environment 啦，即係 environment 係咁噶啦，你要自己 adjust。咁啊，自己下次再留意多啲 calendar 咯，唯有係咁。